依家喺羅湖口岸接齊30位香港團友出發虎門豐泰酒店浸溫礦泉食自助海鮮餐。呢個團3日2夜先至400零蚊，我哋中午1點鐘從羅湖出發。依家係下晝3點鐘，我哋帶各位團友嚟到豐泰酒店，耶！返到酒店房間，哇！一見到溫馨大方，俾你感覺到家一般的感覺啊！呢個酒店房間全部都係陽光房，俾熱帶雨林包住，係一個巴厘島設計風格嘅酒店。喺酒店入邊仲有埋溫泉俾到大家浸，啲團友一返到酒店啫，就即刻去浸溫泉，就有大型嘅游泳池俾到大家。有啲團友就去健身啊、打麻雀啊。依家到達下晝嘅6點鐘啊，我哋嚟到酒店呢度食自助餐。我哋嘅海鮮區有我哋沙白、青口貝，仲有大花螺、海鮮大蝦。呢邊係壽司嚇，呢邊係各種各樣嘅涼菜啊。旁邊呢啲水果有番石榴、哈密瓜、火龍果，仲有呢啲桔仔。呢個係現蒸嘅大生蠔啊！哇，每隻生蠔都好似手板咁大隻嘅嚇。間間都係蒸好俾我哋食噶啦。加到就刺身區嚇，有醋青魚啊、鯛魚、希靈魚，呢個親拿魚，仲有靚靚嘅三文魚刺身。熟食區有大嘅豬腳啊，有大燒雞，呢個係腐竹燜羊肉啊，仲有烤南瓜、文魚骨啊，有個呢個蝦米餅、滷水大拼盤啊，呢個蒸魚啊，仲有香辣大蝦，仲有好大隻嘅白切雞。西蘭花，呢個煎豬扒，仲有冬陰功食啊！呢邊就炒淮山木魚，少不了我哋嘅啤酒、冰紅茶、雪碧、可樂。食完飯仲提供免費嘅卡拉 OK 俾我哋歡唱。另外，我哋公司仲貼心安排巴士車票啊，俾到各位團友坐巴士到達黃河服裝城呢度買衫、買鞋、買襪都係冇問題。行街睇戲一條龍，自己可以自由行㗎。